朝早咧，我哋嚟到大稻埕呢度啊，佢有一個咧都幾出名嘅市場，叫做永樂市場啊。啲鋪頭咧係朝頭早先開嘅咋，所以咧如果想食嘢嘅話咧，就要朝頭早嚟啦。咁裏邊咧都有啲鋪頭咧好出名㗎，我哋揾一間咧叫做遠郎生魚行啊。前面好多人咯喎，見到過去睇下先，就係呢度咯喎。但係好似要排隊喎，間鋪頭咧朝頭早9點鐘就開㗎啦。不過咧留意翻係星期一休息喎。喺吧台呢個位咧就好清楚睇到師傅喺度做嘢啊！呢度每人低燒就250蚊啦。呢度嘅麵豉湯咧係自己出去滗嘅，咁你中意幾多餡都冇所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嗌咗一隻鮑魚啦，一條香魚。佢話香魚裏邊有春嘅喎，等陣睇係咪先？跟住咧呢度就有7片咧係魚腹啊。咁咧我初初以為係吞拿魚喎，原來唔係啊，係有三文魚同唔知係咪張紅魚咧。跟住嗌多2隻生乾貝，不過咧佢個面咧係隻燒咗嘅，跟住仲有一份紅蝦。呢個鮑魚咧好厚肉，好大隻嘅喎，佢仲有啲呢啲邊咧都係應該可以食㗎，佢咁樣切出嚟，不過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好容易食咗就會肚痛。呢個鮑魚係咪好大牙咧？跟住咧呢一個隔離呢條咧就係香魚啊，咁咧佢呢度出名話個香魚咧係好多春嘅喎，咁我撳開睇，佢就唔係燒香魚嘅，佢係好似用汁煮嘅。嗱，咁樣睇到啦，係咪好多春㗎？呢度成嚿都係春嚟㗎，係咪好濃味㗎咧？春好好味。我覺得咧呢度嘅生魚片咧好推薦啊，因為佢咧又新鮮啦，又切得厚啦。咁另外嗰個香魚都一定要食啊，因為咧香魚咧裏邊有好多春嘅，割開個肚。咁另外咧我哋食咗鮑魚啦，都係好好味嘅。個麵豉湯就係呢度自己滗嘅，都係好鮮味㗎，因為咧佢係有好鮮甜嘅魚味啊！建議大家咧，如果要嚟嘅話咧，就朝頭早11點前要嚟啦，因為睇下而家大概係11點9咋，已經排到好長好長龍啦。原來排魚生嗰條龍咧排到出門口呢度啊，佢分開幾節咁樣排啊，咁所以咧一定要早嚟。呢個市場有另一間名店咧，就係林合發有飯店啊，都係要排隊㗎。同埋咧，佢12點鐘就閂門㗎啦。咁所以頭先咧，我食魚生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好多人咧都買咗外賣先嘅，有油飯、雞腿、滷蛋同埋芋頭果。見到佢滗嗰個飯，呢個就係嗰個油飯啦。咁另外呢個油飯可以配個雞髀啦，同埋個蛋啊。聞落去咧就好似糯米飯咁。芋頭果唔知係咪真係芋頭糕呢？哇！手沖咖啡淨係100蚊咋，咁又真係幾抵笑。有湯麵啊、炒嘢嗰啲咧，食意麵。原來呢度都有幾多係飲咖啡嘅鋪頭喎，同埋價錢都好抵嘅。冰滴咖啡100蚊啫。呢間咧專賣豬肉㗎，豬肉嘅所有嘢都有喎，由熟食啦到生嘅都有。你睇下啲豬肉腸，呢度咧都仲有一檔係食壽司魚生嗰啲嘅，不過間鋪頭就細規模啲啲。本應都想試下呢檔潤餅㗎，不過原來咧佢秋季公休咧去到23號，總共9日啊。呢檔咧係好出名食包㗎，咁咧我見好多人咧都會揀咧食呢個千層饅頭，咁即係裏邊咧有啲奶黃餡啦，出邊好似啲饅頭夾住咁樣咯，咁佢仲有其他口味嘅，咁呢邊咧仲有啲菜肉包啦，同埋拜神用嗰啲鬆糕。依家咧差不多12點啦，個市場咧好似越嚟越旺添喎。呢度有一檔咧叫永樂葱油餅啦，都幾出名嘅喎。佢就唔係淨係賣嗰啲鹹嘅餅啊，佢咧其實係賣包有啲啦。呢個咧芋頭餅啦，但係最出名咧好似係呢啲甜甜圈。咁咧價錢都好抵喎，15蚊就有個甜甜圈啊，想唔想食咧？而家見到佢咧新鮮炸緊嗰個冬甩啊！
個甜甜圈係熱嘅喎。其實我覺得呢個質地有啲似沙翁啊，好鬆軟㗎佢係。咁咧暖暖地幾好食。有一間都幾出名嘅係食蠔嘅，叫做 all day 啊。咁咧佢係好似有啲炸嘅 pastry 咁，裏邊咧就有啲蠔仔嘅。咧佢會幫你切開幾嚿咁樣嘅。佢呢樣嘢咧係油炸嘅喎，出邊咧係蛋咁樣啦，裏邊咧就有啲高麗菜，好細隻嘅蠔仔啊，唔知見唔見到？點埋呢個醬食咧都幾香口，幾好味。呢個蒜蓉豉油咧好濃味喎，都可以試下。佢咧有新鮮炸嘅呢度，咁咧我見好多人都食韭菜包。呢度咧好似有好多檔咧都係出名賣涼茶嘅喎，一陣可以試下先。我有苦茶添啊！依家咧過嚟試下先。原來間鋪頭好細啫喎。你好。佢呢度咧仲有啲食冰嘅喎，我見到人哋食呢個芋頭南冰咯，好大兜嘅。我咧就試下呢個豆漿豆花，其實咧佢可以揀甜或者唔甜嘅豆漿。佢呢個60蚊咧仲可以跟2款料嘅喎，我咧就揀咗呢個係黑糖果啦，同埋呢個地瓜圓。呢度有檔咧係整麥芽糖餅嘅喎，手工嘢嚟㗎，呢個麥芽糖做嘅波板糖啦。跟住咧有啲夾餅啦，佢就搣少少麥芽糖，再攞2塊餅仔夾住佢嚟食嘅。一口餅咧60蚊就有20粒。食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行下呢個迪化街啦。佢有少少似老街咁嘅感覺啦。咁你可以喺騎樓底咧揾到好多鋪頭賣啲得意嘢咁樣咯。咁通常啲人咧都會喺呢度打卡啦，因為呢啲舊建築物咧唔係周圍都見到啊嘛。永樂市場個外觀都幾靚㗎。今日唔知咩日子咧，好似特別多人嚟拜神喎。喺遊客中心嘅2樓咧，有一個係大道情嘅展示館啊。呢度咧都有好有日式風情啊，所以咧我哋一路行呢條大道情嘅老街咧，一路都見到好多日本遊客。呢度咧有間叫 Olympus Taipei 啊，咁咧佢應該係賣相機嘅專門店咯。佢出邊咧仲有啲扭蛋咧係賣佢啲扣針。呢度咧應該係借俾人拍戲嘅，打卡應該幾靚。呢度咧係一間書店嚟㗎，咁咧你行入去裏邊咧有好香嘅杉木味㗎。呢度有個古蹟咧，好似係講喺一間舊屋裏邊咧有唔知係咪做茶嘅生意咧。喺迪化街側跟嘅橫街咧都有好多小店啊、咖啡店咁，有時間都可以嚟睇下。呢度咧有一間咖啡館咧好特別嘅喎，佢裏邊咧好似一個博物館，有好多奇形怪狀嘅標本嘅。咁但係佢就話咧唔開放參觀嘅。咁如果你入去譬如飲咖啡啊咁樣，你就可以喺裏邊影相咯。向河邊行咧就會去到大道情碼頭嗰度。如果係假日嘅時候咧，有啲市集，呢度咧好多嗰啲茶館，譬如呢個咁樣啦，佢咧係香料茶。跟住咧側跟都有啲咧係賣沖茶器皿啊嗰啲鋪頭咯，好多遊客咧都。呢間咧舊式糕點咧好似都幾出名嘅喎。原來咧佢仲有得喺呢度食添嘅喎，可以。呢個叫做老派約會啊，有蛋黃酥有啲係。哇！呢個好搞笑，好似個龜咁嘅樣，呢個叫做平安龜同金錢龜。呢度咧就係迪化街第一段嘅迪化10年棟啊，係一個古蹟嘅建築物嚟嘅。咁裏邊咧而家活化咗之後咧，就會有啲鋪頭咯。咁呢度咧都好啱影相打卡㗎。呢度咧都有介紹10年棟啲6大商號嘅歷史啊。大橋頭筒仔米糕咧係好出名嘅鋪頭嚟嘅喎，專係食米糕，即係你見到咧裏邊有一桶飯咁樣嘅，同埋好出名飲湯㗎，開到晏晝4點㗎啦，而家3點幾就算少人咯。行咗咁耐咧，真係要唞下啦。嚟到呢間秋波名曲咖啡啊，佢嘅裝修咧
舊日本嘅風格。嗱，佢飲品都有係日本嗰啲 melon soda 啊嗰啲咁啦，都有普通咖啡嗰啲飲品啦，就有啲老式咖啡。我見到有人食焦糖布丁。呢杯咧就叫做5月1號鳳梨咖啡啊！呢個咖啡好特別啊！你一飲落去嘅時候咧，係有好濃嘅鳳梨質味啦，但係佢同個咖啡同埋個奶襯得又好夾㗎喎，真係你唔會覺得佢哋會撞咯。其實咧喺大稻埕咧都係一個睇日落嘅好地方啊！好多人咧都會特登去到大稻埕碼頭嗰度睇嘅。如果大家鍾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